Hello，大家好，我係臨床心理學家黃佩良博士，黃 A 博士喺呢度同大家分享實用易明嘅心理學知識。今日咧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對 ADHD 小朋友非常重要嘅學習技巧，就係先求準再求快。好多有 ADHD 嘅小朋友咧都好有創意嘅，諗嘢快，落手亦都好快。但係問題係咧，一急咧就會好容易咧忽略啲細節㗎啦。例如話寫錯字啊、數學漏咗啲步驟啊、做功課冇檢查啊。結果咧，成日咧俾人話粗心大意。如果一個 ADHD 嘅小朋友咧，成日淨係被要求話快啲做完咧，佢自然咧就會淨係要求完成，而唔會咧去理準唔準確㗎咯。所以一個好重要嘅學習技巧咧，就係將個目標咧由快變成準啦。呢個咧唔係要求佢哋一定要完美，而係幫佢哋建立咧對細節嘅意識。學識做嘢嗰陣時咧，唔係淨係要做完，而係咧要做準嘅。你可以咧試下個改變個講法嘅，就係話我哋唔好再講快啲做完佢啦，而係話我哋今日唔鬥快，我哋鬥準。又或者問下佢你估你自己可以做幾多題咧係冇錯嘅咧？當目標咧就變成準確度咧，患有 ADHD 嘅小朋友呢個態度咧會即刻唔同嘅喎。因為 ADHD 個腦袋本身咧好中意咧個挑戰同埋遊戲感嘅，咁如果呢個係當佢同佢玩當準確咧變成一個可以達成可以贏嘅目標嘅話咧，哇佢反而咧可能更加會專注喎，開始咧會主動留意呢啲細節會幫自己咧去 check 呢個答案啦。呢個方法咧唔單止喺學校有用喎，喺屋企亦都好有用嘅喎。譬如話係執書包啊。以前如果淨係叫佢快啲執好佢啦，結果咧通常咧都係咧亂塞一通功課又漏帶啊，水壺又唔記得啊。咁你可以改成一個叫做零漏遊戲問佢今日估唔估到自己咧可以帶齊幾多樣嘢再配合我哋有一張清單俾佢嘅，等佢咧自己逐樣去檢查。每一次成功做到咧零錯或者零漏咧，對 ADHD 嘅小朋友嚟講咧，都係一種好重要嘅成功經驗嚟嘅喎。呢啲嘅成就感咧會慢慢累積，幫佢哋咧建立到個自信心，相信咧自己咧係可以做得到嘅喎，係可以做得好嘅噃。家長可能會擔心啦，咁樣會唔會令到佢哋做嘢慢咗㗎？答案係咧，一開始咧係會嘅喎，但係當小朋友咧越嚟越學習到熟悉呢個檢查同埋專注嗰陣時咧，佢越做得好嗰陣時咧，佢嘅速度咧就自然會提升㗎啦。先準後快其實咧係一箭雙雕嚟嘅。最後要記住，準確咧唔係等於完美啦。對 ADHD 嘅小朋友嚟講咧，過分追求完美咧，反而會令到佢哋有壓力㗎。所以咧個目標一定要具體，可以達成嘅。例如話今日咧我哋要有3題咧冇做錯就得㗎啦。又或者你估你自己咧可以檢查幾多次咧先交到功課咧？當 ADHD 嘅小朋友咧慢慢學識咧快同準之間停一停，問自己我有冇做啱嘅 ，focus 喺個準確度嗰度，咁佢哋嘅學習表現咧係會改善啦，自信心咧亦都會慢慢建立，而呢樣嘢咧比單純追求速度咧重要得多。多謝大家收睇，請 like、share 同訂閱我哋嘅 social media 同 YouTube，下次再見，拜拜。